即日報同各位見面啦。係。啊，大師有啲嘢想同網友講下喎。係，首先同大家道歉先，因為上次咧講嗰個中國測試啊，得兩成準嗰度啊，咁啊錯咗，俾仲照俾人哋笑我咧，嗰啲嗰個數學知識太差，邏輯邏輯太差，係咁、所以即係我諗一諗都真係非常之低級錯誤嚟嘅。係。咁雖然咧，即係。做呢啲咁嘅嘢咧，係低級錯誤，真係好似我哋啲咁粗疏嘅人咧，實在好難免啊！咁但係咧，就都要同大家道歉，即係唔係一個咩嚟嘅，尤其是即係啲嘢咧，當咧你又粗疏又講得大嘅時候咧，就實際上更加要啊！我唔緊要啊，低級錯誤大家都犯㗎啦嚇，依、這個香港依個地方啊，唔係因為大家都犯，咁自己犯都係唔好噶嘛。如果至少唔可以咁賴啦，大家都犯嘅，我都係其中一個，即係唔係好多人都係咁樣賴嘅啫？屌你個政府都咁樣咯，咁我咩問題啫？即係咁樣啦。唔緊要，咁總之就係同大家誠心道歉，希望盡量，我唔保證以後唔會再錯，但係希望以後仲少啲錯啦。OK， 好，咁我哋講下個疫情啦，咁啊爆到韭菜啦，嚇、啊、真係日日都係講呢句説話，爆到韭菜，咁亦都係真係爆到韭菜啦。咁啊嗰個邊度爆韭菜先？香港、香港其實香港係 OK 嘅，不過就回流嘅好多人上咗嚟，上咗去啦，而家數字即係個係你講啦，咪個數字咁日日都五六十單啦，四廿幾單，但係因為回流翻嚟，即係應該是本地新發的仲有冇啦？最緊要就係、是，但有些隱形傳播鏈又找不到啊嘛。咁同埋講緊回流的人仲會不斷咁樣翻嚟啊嘛。之後嗰幾個月係嘛，大陸仲有180,000人未翻，原來喺全世界仲有無數人咁多人未翻。咁總計講緊30,000-40,000人。如果即係始終都會翻嚟，如果疫情唔停，係咪先？因為外國係比香港危險。大陸是不是比香港人險？我不敢說啊，政治正確地啊，應該不是，但所有人都會回來的，我想。咁啊，即係個情況會不斷下去。咁啊，琴日就特區政府啊，禁聚令又生效啦。咁大師睇有咩現象咧？對你有冇影響咧？禁聚令。禁咩嚟嘛？禁聚啊！我禁聚令啦，我冇乜影響噶，我好少聚好多人嘅。咁我自己琴日就有幾個睇法啦，咁啊去啲晏晝餐廳食飯都做咗好多措施啦，譬如大部分嘅措施就係一張台坐，另一張台唔俾人坐啦，咁有啲更有甚者就棟起咗塊膠片咧，好似大陸咁樣咧，即係嗰啲卡位咧中間棟起咗塊膠片，咁啊各有各食咁樣啦，咁啊我自己覺得即係你都覺得啦，個禁聚令其實最主要打擊嘅目標或者最主要想 warning 嘅人應該外佣啦，係因為佢哋應該係即係。你控制不到，你自己屋企人你會控制到，你自己即係嗰個叫做係你自己個責任咪自負啦。但係個外佣無端端星期日走咗出去，而家惹翻嚟即係惹全家，咁就算係一啲有錢人啊，你可你都避唔到嘅。係，咁同埋我都之前都講過啦，啲外佣都好似都冇理到嗰個聚唔聚集嘅問題啦，繼續聚集喺維多利亞公園啊。中環啊，或者每一個地方嘅地標咧，都係繼續唱歌跳舞、唱聖詩、打籃球。唔係打排球、唱聖詩、唱歌跳舞、啊、做崇拜，咁就係香港依家嘅情況，實際上係應該唔係咁容許依件事。咁講啦，應該外佣都係來自南亞啦。南亞我講翻南亞應該係尋日喺呢兩日都講咗，南亞應該係個爆發態地區，即係到咗所有北方嘅地區可能會禁到，但係南方地區成個非洲南亞咧應該係控制唔到。你的想法應該很大鑊喎，你頭先講咗我一個很特別的理由，快啲分享一下啦。就是因為印度是用手吃飯的嘛，即係你根本你點撳咧？嗰個人用手吃飯的時候，你點做你都撳唔到嘅。即係所以，我覺得成個南亞是你除非要發明一疫苗，但係就算發明一疫苗都仲要俾你印度去翻版。如果唔係，佢哋都打不起。同埋你如果你去到非洲嘅話，因為非洲大家打疫苗的傳播咧。大家啱啱個諾貝爾獎得主都講，你照佢哋接受打疫苗咧，你要送佢哋要送禮物俾佢哋，佢哋先會打疫苗，或者送錢俾佢。咁所以非洲人打疫苗本身已經係一個問題，即係所以嗰件事係你無法控制嘅。係嚇，咁啊，你呢個用手食飯呢個 point 應該都冇乜人講過喎。係，應該唔係錯誤嚟嘅。我肯定咧，印度用手食飯噶啦，係咪先？唔係錯唔錯？唔係。我哋識印度人，梗係唔會啦。係係，但係問題即係你係喺嗰個喺印度啲地區，咁而家講印度人，你仲未計比印度情況更加壞嘅巴基斯坦同埋孟加拉啦。即係相對於巴基斯坦、孟加拉嚟講，印度算好有錢啦。嚇！即係我哋唔好比孟加拉啊！呢個世界上最貧窮嘅地方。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個。而家嗰啲菲律賓同埋係印尼嘅問題就係，你甚至如果佢翻咗鄉下之後再翻嚟嘅話，你都會有問題。如果唔隔離，
係，依家都唔俾翻啦，唔俾翻又唔俾你啦。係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成件事就係、係失控嘅。係，咁啊，所以我就覺得個禁足禁聚令咧，就應該係主要係針對外佣而設嘅，因為有咗個禁聚令，咁警察咪埋可以。又唔係拉嘅，叫你坐開啲啊咁樣咯，因為之前係冇法律理據叫你唔好聚集噶嘛。好啦，講開個禁聚令，我仲有一個問題。我好多朋友或者好多網友都覺得，喂，點解？喂，你都封曬所有地方咯，你仲豁免咗麻雀館同卡拉 OK 嘅？依兩個咁容易聚集嘅，即係好多人都知打麻雀會中招啦，圍住一張台打。咁係咪唔係好有理據呢？我諗都係純粹因為錢問題咯，即係嗰個你其實唔好太過損害商業活動咯。係呢、這個都係一個商業計算嚟。即係譬如你講個私人會所啊，或者係禁嗰啲全部，你如果禁咗嘅話，都唔會引起個商業活動。但係而家大家都好想個經濟唔好咁大鑊嘅時候，你太過多商業活動影響嘅時候就。盡量避免咯。咁當然麻雀館，我昨天去經過北角麻雀館裏邊都冇人嚇，即係都啲人都唔會去。其實打麻雀館多數都係大陸人嚟嘅，而家係啊係啊，打深圳牌噶嘛嚇。咁所以係所以你如果大陸人唔嚟嘅話，都冇咩人去麻雀館打。但係至少政府嘅即係個心諗，即係如果俾我政府嘅話，咁都個心冷笑一下，屌你橫掂都冇生意㗎啦，咁我好過得罪你啊？咦？依、這個又係好 point 喎、啊、嚇。如果我明正言順封你，你又要我賠啊？咪先，我而家俾你開啊，咁你冇生意啊，吹我唔漲啦。係啦，冇錯，呢、這個係呢、這個唔係我問題啊。咁我覺得，反而我覺得呢件事政府係正確嘅。係係係。因為你橫掂你冇生意啦，你唔通大家仲咁唱 K 咩？其實香港 awareness 好奇，好強嘅。咁所以我唔係覺得係好大問題嘅，即係香港，我覺得如果應該大家要逐步恢復正常。所有嘢都要恢復正常，因為大家要 awareness 咁強嘅話咧，啲人翻嚟嗰一陣咧，應該可以維持到係一個係可受控嘅數字嘅，呢、這個一路都即係每日四五十單咁啊，可受控。會少啲，當你大家翻曬嚟之後會少啲，外國嗰啲翻嚟，因為佢哋外國疫情最犀利嘅時候翻嚟啦。係咁之後外國會受控嘅，咁我覺得我希望美國開始受控。因為咧，佢由一萬跳到兩萬係好快嘅，而家兩萬、萬八、兩萬落翻萬九，我希望好似中國喺五六千、六七千、五六千嘅時候，大約嗰啲數字咧，你就維持大概十日到，然之後就落翻嚟啦。係，即係佢希望美國喺大概兩萬呢個數字咧，如果你觀察多兩三日，佢喺兩萬呢個數字係不變嘅，或者三四日啦。你在兩萬呢個左右呢個數字，可能兩萬一、兩萬二或者萬八、萬九呢個數字不變的話咧，再落翻嚟嘅機會就好高啦。咁就開受控啦。正如意大利在五六千啊，或者西班牙都有六七千啊，即係呢啲咁嘅數字咧，你能夠維持到唔升上去，唔急升上去，跟住之後順從走勢，你一落翻嚟嘅話，咁你件事就開始慢慢大概兩個月之後解決啦。係，咁啊，其實你講得啱嘅，點都要恢復翻經濟活動嘅。係，因為唔恢復翻經濟活動啊，似乎餓死跳樓嘅人會多過病死。反而同埋你會發癲咯，就算你唔係心理問題咯，即係你咁講，你無論疫情係過去定唔過去，你都要恢復翻嘅。但係如果你係永遠係咁樣，你更加要恢復翻。如果你是過去的話，你就盡快等兩個月，反而你可以等。你如果永遠你唔過去的話，你預咗係咁，你就一定要恢復翻啦。係，即係。始終都要進入你所講嘅第五個狀態，係啦，一定要慣咗，係啦，係啦。不過我哋當時講嘅習慣狀態就冇依家咁嚴重嘅。依家我哋需要面對嘅習慣狀態就係一個比較戒嚴式嘅生活度。我諗咁講啦，如果喺中國嚟講，佢而家呢個習慣狀態，佢好舒服咯。但係我哋講翻中國，好似有人話，而家幾個人都話中國本小圖啊，嗰啲話中國嘅實際上嘅數字係唔止呢個數目。咁啊，一定噶啦，嚇！咁啊，但係係四十倍啊，一百倍啊，抑或幾倍依個問題啫，睇你相信邊個玩家。情況就係、是、其實因為中國咧，你係咁大啦，你首先要將嗰個武漢、湖北或者周邊同埋係其他地方分開。咁其他地方我相信唔會嚴重得過香港好多，即係換咗一個，因為大家都見到嗰啲人，大家啲人唔係好恐慌嘅，嚇嗰個恐慌程度同埋嗰個程度。而家問題就係湖北啦，咁佢哋話湖北就最而家就會話係死五萬人先，首先五萬人差唔多，死五萬人，死五萬人嘅意思咧就即係話係佢確診率就應該大概係成譬如話一百萬到啦，咁湖北有一千萬人。
千一萬人，武漢有1000，武漢千一萬人。咁如果或者成湖北有1億人到，咁呢個數字係並非冇可能嘅。係嚇，即係話去到，如果你淨係湖北死呢個數，淨係武漢死呢個數字就死唔到嘅。即係雖然佢係點樣計啦，你睇嗰個數字，因為你如果嗰個確診率同埋死亡率咧係一樣咁高嘅話咧，佢有可能嘅。佢死50000人係你唔覺嘅。但係你感染1,800,000人啊，或者之類，當你可能你會牽涉1,000,000人咧，佢係有啲係好輕症啊，或者之類咁輕嘅，咁就唔奇。咁呢個數字係至少係一個可以發生同埋能夠承受得到嘅數字。係嚇，咁所以我又唔係覺得太冇可能。我之前咧都覺得係好大件事嘅，但係學你用翻你教我嘅方法，就睇個悲情程度咧。係。咁又似乎個悲情程度又冇想象中咁巨大。咁你話係咪政府可以完全控制到市民嗰個感受啊，或者控制曬佢哋嗰個生活節奏啊，或者生活所有？我又覺得冇可能。已經算好控制到啦。但係你話死萬，我就覺得即係始終覺得佢肯定有數字嘅話死。而家好似係講緊死啦，2000多人啦。咁我咁問題就係佢都話睇從棺木數字啊咁去講啦。骨灰盒數字啊。骨灰盒數字啊，咁樣嗰啲。武漢嗰個火葬場嘅運作啊。如果死50000人嘅話咧，就只係大概係你而家咁計啦。10,000人死50000人，就只係死咗0.5% 嘅死亡率，咁即係代表每個家庭會死幾多咧？即係大概講佢嗰個家庭，咁、那個家庭per家庭嘅死亡率仲好高啦。即係我就覺得係有少少誇張咗少少。係，即係如果相對嚟講，但係就覺得冇可能啦，係啦。哦。係啦，即係唔係冇可能？機會低係有可能，但係機會就唔係咁高咯。但係當然你1-2萬啊，咁就係好。即係誇張幾萬就正常啫。係啦。我又講真係，如果可能有人話齋係40倍，係講緊死幾廿萬人，真係要掘萬人坑㗎。係啊，即係你點樣處理啲屍體先？係好麻煩。因為嗰啲屍體一係燒嘅啫，咁依家講啦，燒一條屍體要1小時嘅。係。咁你火葬場嘅數目嘅或者爐嘅數目有限啊嘛，咁你其他如果你唔計咁啊，萬一埋咗佢啫，咁點搞啫？應該咁講，如果佢要去到突然間去到咁高嘅數字嘅話時候咧，佢嗰個傳播力會好強先啦，同埋唔係咁容易撳到咯。咁我唔係咁相信5萬人，但係我相信應該可以誇大3-4倍嘅合唔合理？係誇大3-4倍合理㗎啦，即係我相信你誇大3-4倍，其實我已經好中意你嘅諗法嚟㗎啦，係咪先？我正常係覺得你誇大10倍補個零啊嘛，嚇依家除翻2。咁啊，即係乜都得啦。跟住之後咧，就係我再想講到就係嗰個叫做係英國，係英國就話係實際上40倍，話中國實際上嘅感染同埋死亡係40倍，係係啊，Boris Johnson 講嘅，係咁我就覺得即係英國一定要講咧，中國係嚴重過佢好多，如果唔係嘅話，佢冇辦法落到台。咁佢自己感染咗，我覺得又加分嘅。係，但係你優切與共啊嘛。仍然係睇嗰樣嘢嘅，但係問題你自己都患咗嘅話，即係代表你嘅問題好嚴重啦。問題你始終都係睇嗰個數字咯，就係你名人患嘅率嘅數字，或者高官患嘅率嘅數字咯。咁高官仲可以呃，但名人唔可以呃。係，英國真係好大鑊個股依家。係，因為你去到咁多咁 prominent 嘅人，你衛生大臣應該係最冇事㗎啦。係係係，最衛生㗎啦已經。係你個。財政大臣、首相，仲有王儲，全部都有事嘅時候就會好嚴重啦。係，不過可能亦都係示範咗佢哋之前所講咁樣，即係希望快啲多啲人感染下，咁咧跟住就得到全民得到抗體，可能佢哋最先克服曬所有事。呢個係都一個政治嘅輸贏嚟嘅。咁其實個疫情數字全部都係一個政治，中國 underestimate 係一個疫情數字。咁而家有啲人話中國幾十倍係一個，亦都係一個政治問題。係，亦都英國去講呢個係政治問題，即係所有嘅數字都係個政治問題，而唔係一個統計學問題咯。係，大家都要清楚，其實所有嘅數字都係虛幻嘅啫。嗱，因為數字可以講多講少，或者你去接唔接受個檢驗呢個第一關，你從來冇驗過，亦都知係唔係。係，即係你都唔知道自己係唔係，係咪先？可能真係傷風感冒咧，或者有啲人根本依家仲要講呢個病毒最危險嘅地方就係可以完全冇症狀嘅，完全唔發出嚟嘅，但係你繼續播菌。係，冇錯。依個係依個恐怖地病毒恐怖嘅地方。好，今集嘅《智日日報》時間差唔多，我哋聽日繼續揾其他話題傾傾。拜拜。拜拜。